呢個黑蒜湯啊，飲咗之後你直情係唔可以忘記啊！就係咁香咁好飲啊嗱，啲黑蒜又可以食翻冇味嘅，就係咁靚啦。嗨，新年好！今日芬姐咧介紹呢個湯，好適合而家年後啊啲人咧食得太多啊，同埋乜高乜高嗰啲人士啊嗱，呢個咧就係咁樣啦。一定要有呢個羊肚菌啦，或者雞鬆蓉啦都可以嘅嚇。跟住咧呢個靚嘅元貝啦，呢個圓肉啦。最緊要落4粒嘅黑蒜，3粒嘅灰棗，2粒嘅椰棗，跟住落啲淮山件皮啦。好啦，重點係放啲烏雞啦，同埋瘦肉。哇！呢個湯啊煲咗出嚟之後，你完全對呢個黑蒜煲湯係改觀啊！放嗰啲瘦肉啦，同埋啲烏雞落去先飛咗水嘅呢個羊肚菌黑蒜啦，圓肉啦，呢個元貝啦，好啦，淮山啦，落埋呢個灰棗啦，同埋呢個椰棗啦，好啦 ，OK， 嚟啦，大火煲滾咗佢之後，煲佢1個鐘就 OK 嘅啦。好香啊！嗱，好啦，放少少鹽就可以飲嘅啦，呢啲啦，放少少鹽落去。重點佢真係又對身體又有益啦。點解呢個咧真係我哋啲肥人士都好啱嘅。芬姐嗱聲出隻雞翼食下先，佢完全冇辣味冇臭味嘅，大家放心就咁食都得㗎。嗱，煲湯更加之靚啦，俾個點讚芬姐嚟，耶！